係冇個細路屋企就唔可以完成咩？我都唔細噶啦，我50幾啊，咁到個仔18歲70噶咯，我有幾多時間俾佢啊？就當我哋好彩90好唔好？咁即係話佢要用佢呢世人最黃金、最美麗、最當打嘅時候照顧我哋兩個老嘢啊！喂，我哋都冇問過佢想唔想嚟呢個世界係咪？佢一嚟到，我哋就掉2嚿大包袱俾佢，咁公唔公平呢？對佢，我面對現實咋，我哋一出世其實就已經開始倒數緊。我係唔想第日同個仔啲感情累積到咁上下啦，就話要分開啦。我更加唔想我死嘅時候就係嗰啲佢又好傷心，我又好傷心，或者佢唔傷心，我仲傷心。其實要嚟到呢個地球做一個人，根本就係好困難，好唔容易。所以呢，而家我哋就算喺度倒數緊，就算遲早都係要道別噶啦，但係其實係唔應該驚，我哋已經賺咗。人海茫茫，我哋可以搭埋同一班車，真係好唔容易。與其成日要迎住自己幾時落車，不如好好享受下呢程車，望下啲風景，同身邊嗰個傾下偈，咁呢程車先至坐得抵啊嘛。